Hello， 各位街坊，今日Yuki 同大家介紹一個位於中山嘅富人區海欣片區嘅一個樓盤啦。咁喺呢度嘅話咧，可以望翻我哋成一個3200畝嘅高爾夫球場景觀㗎。唔好講其他先，睇下呢個景觀先。嗱，咁呢個景觀咧係望晒我哋成個長江高爾夫球場嘅，佢係可以做到湖景、山景同埋高爾夫球景係三景合一嘅270度嘅景觀。再嚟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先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1200尺嘅4房2廳2衛嘅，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雙陽台。咁再嚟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可以見到咧佢係一個L 型嘅廚房，咁我哋生活陽台嗰度咧，到時可以擺翻啲洗衣機啊，同埋晾曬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睇翻個客廳，餐客一體嘅設計。嗱，依家咧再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咧係做咗4間房嘅，睇翻我哋嘅客位置，交樓標準嚟嘅3段式嘅乾濕分離。再嚟睇翻我哋嘅呢個茶室啦，都係非常之靚仔，望我哋嘅別墅景觀嘅。嚟睇翻我哋嘅長輩房，長輩房咧都係望翻我哋嘅山景同埋高爾夫嘅球場景觀噶，三邊落床位非常之闊落。再嚟睇翻我哋嘅呢個房仔啦，呢度嘅話到時有需要可以做埋書房，如果有小朋友嘅話都係可以做翻個兒童房嘅。嗱，咁依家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套間嘅設計嘅，可以見到啊，呢邊係做咗一個多洗位啦，同埋咧我哋嘅洗手間入邊咧係做埋一個浴缸嘅。嗱，咁依家就睇翻我哋休息區呢邊啦，做埋個衣櫃俾你，同埋1.8米嘅大床，三邊落床位。最緊要嘅係咧，係可以望到我哋嘅長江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嘅，每日瞓醒喺呢度啊，真係發夢都笑醒啊！咁喺呢度嘅話，依家今個月買樓有特價優惠，有8萬蚊嘅現金補貼，同埋咧限時送你3年嘅月供補貼嘅。咁今個月買樓嘅話，再送你一個車位首用權嘅。有興趣嘅街坊 call 我啦！